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咧父親節，介紹一個清淡又好味嘅菜式俾咁多位爸爸食先。主要嘅材料有我哋今日咧用咗魚肚嚟做主角。我哋咧將佢出完水之後切件，就將佢擺落去啲清雞湯裏面燴一燴佢，煮5至6分鐘。中間咧我哋可以加少少底味俾佢，加啲雞粉落去，然後跟住煮完之後拎翻上嚟，然後跟住咧就將佢放乾備用。就好似而家咁樣樣。跟住我哋就將洗乾淨咗嘅萵筍切到好似魚肚咁長。我哋咧跟住將佢全部切成厚片，咁一陣排出嚟咧就靚啲啦。切好晒之後擺喺旁邊備用。跟住墨魚膠又將佢攪好咗備用。跟住喺雪櫃攞翻啲蟹子出嚟，又係擺喺旁邊備用。我哋就將已經乾身咗嘅魚肚同埋咧萵筍鋪喺碟底，跟住撒上少少嘅生粉喺個魚肚上面，跟住就用匙羹滗翻啲墨魚膠上嚟，去做成一個個嘅魚丸，跟住放喺魚肚上面，跟住就再喺個頂上面咧就鋪一啲嘅蟹子喺度，咁樣咧就令到成碟餸咧個顏色咧更加靚啦。鋪好晒之後，跟住喺碟底咧就加入一啲清雞湯，加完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大火放入鑊嗰裏面去蒸10分鐘。話咁快就將呢個墨魚丸同埋咧魚肚咧就已經蒸熟啦。我哋蒸完之後，將碟底嘅所有湯咧可以咧擺喺個煲仔裏面，加啲生粉水，然後跟住咧再加多少少嘅蛋白落去，然後跟住咧就煮到結身，就可以淋上面。話咁快呢一碟嘅蟹子墨魚膠釀魚肚咁就完成啦，係咪又靚又方便呢？你哋都一定煮到啫。最重要梗係幫我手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父親節快樂，拜拜。